1年前介紹過灣仔一間食越南法包，好鬼好食。個5巴蘭。係要唔要辣椒？要。有冇其他？係㗎。要唔要試春卷啊？後來真係攞咗米芝蓮，我真係唔知點解咁好食，所以今日就去揾答案。喺中環佢哋一間分店，約咗個老闆娘，問一問佢點解啲嘢咁好食。嚟到去中環分店，喂，靚女。紅人啊，有冇人識佢啊？紅咩啊？唔紅啊。OK 啊。咩紅啊？紅啊 OK。好，你拍住先，我去洗手間好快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。你哋呢度招牌係乜嘢？招牌梗係食我哋嘅傳統高級啦，傳統高級巴腩啦，呢兩個最多人嗌。點解會特別係好食啲咧？你哋呢度除咗你頭先話個豬腩肉係用啲椰青水嚟炆之外，講唔講得㗎？特別好食啊！唔講得就唔講啦。我唔可以讚自己啲嘢特別好食。我讚緊啊！你話波知點解會？我話喂，我呢度特別好食啊，比其他人好食，唔可以咁講嘅喎。但係真係好食㗎嘛？係咪啊？係啊。點解會有同出邊唔同啦？唔好話特別好食啦，就係因為其實我係真係用胡志明市，即係我自己嘅家鄉嗰個 recipe 咯。你見到啲 pickle 咧係大條啲，係啊，係好粗，好粗係啊。即係有好多人食過，點解酸瓜唔係特別係絲嘅咩？應該係切絲㗎嘛。咁但係我喺我自己嘅家鄉，我哋酸瓜係要切片，偏甜少少嘅，好爽啊，好 refreshing 嘅，即係咬口係有個 texture，即係唔係淨係。一條絲，請問你哋用咩醬？呢個係乾醬，我哋溝咗豬肝同埋雞肝，係啦。咁呢個乾醬都係越南食法包一定要加乾醬，即係如果你話，所以如果你話法包冇乾醬嘅話，就冇咗靈魂咯。明白，好食好食。呢個老闆解釋最清楚，點解佢零舍唔同，好味。最後飲埋杯越南咖啡就啱啱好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介紹，拜拜。